穌領我，耶穌領我，耶穌日日親手領我，願從我主堅信不疑，因夢主日親手領我。大家好，家族豐收9同大家見面啦！喺2017年裏面咧，第一次正式同大家見面，我哋亦都同 Grace 啦，我嘅太太開始咗咧喺東京 TMC 裏面嘅侍奉。咁主耶穌咧係真係帶領我哋啦，嚟到開始咧喺呢度嘅華人嘅福音工作。由開始嘅時候，我哋咧就係同一班喺日本裏面出生，佢哋大概4歲5歲開始咧係主要咧係都係淨係識得日文嘅華人，裏面有一啲咧係廣東嘅細路仔啦，或者係其他即係其他省份嘅華人嘅兒童嘅福音工作，我哋咧都亦都係喺同埋我哋嘅完成咗1年任期嘅林瑞心姊妹 Alicia 咧，佢亦都會翻去加拿大去繼續喺佢母會裏面嚟到侍奉。我哋感謝主喺呢1年嘅裏面咧，佢去努力嘅喺侍奉嘅當中，裏面做咗好多嘅工作。其實咧又帶領佢喺六大話裏面咧繼續忠心侍奉。故仔我哋喺外邦3章22節裏面咧，佢講到話神嘅愛係會止息嘅，佢嘅憐憫係永不斷絕一樣。喺我哋嚟緊咧，亦都要喺未來4月到6月期間啦，Grace 同埋我啦，同埋一位美國嘅宣教士就會咧喺呢一個嘅 TMC 裏面嚟到去帶領。同時間咧，我哋亦都咧係有一啲嘅侍奉。祈求啦，主俾我哋啦，都係可以咧好快嘅嚟到去咧可以收到我哋嘅簽證啦。同樣嘅，亦都會係喺復活後第一主日裏面咧，亦都係有講正道嘅時間。最後咧，亦都係為到我哋4月、6月同埋8月都有弟兄姊妹啦、親人啦，同埋有短宣隊嚟到東京嚟到去探訪我哋嚟到禱告。願神祝福大家，家族豐收，實在同大家見面，拜拜。